今日咧8月21號星期五啊，咁啊呢度就係星期五夜晚啦，香港就應該星期六啦，咁啊英超就開咗鑼啦，應該琴晚。咁咧呢個阿仙奴咧就旗開得勝啊，贏咗3-0啊，對住高雲地利升班馬嚟嘅。咁啊冇睇，但係今晚咧凌晨喺呢度時間凌晨4點半咧，就係曼聯嘅首戰啊！咁啊睇下起唔起到身去睇啦。咁啊曼聯今年咧引入咗唔少球員嘅，咁啊加埋咧阿拉舒福特回歸，咁啊睇下會唔會有啲新嘅建樹啦。咁咧今日咧而家呢度係8點半左右啦，咁但係雖然天未黑啊，但係今日個天色咧有啲奇怪啊，灰蒙蒙咁樣。咁話說咧，聽日係會有機會有雷雨嘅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就好似有啲煙塵喺上邊咁樣，喺個天空嗰度咁樣。咁咧呼吸上面咧好似有啲好似人哋燒緊嘢嗰啲味道。咁我唔知道係究竟係咪呢度附近真係有人燒緊嘢定係咩？但係就有啲奇怪啊！咁咧嗱，地下咧，因為始終咧好耐都冇落過雨啊。咁咧你見到咧呢度咧都係得啲好少嘅草喺山度嘅啫。OK 啊，當然咧，如果呢度望過去咧，呢度綠油油呢度咧，其實係因為有淋水嘅呢個牆係，咁個分別係好明顯啦。